春天咧係各位小朋友長高嘅季節啦，各位媽媽咧一定要學識呢道沙茶牛肉煲。啲牛肉咧鮮香嫩滑，啲沙茶嘅香味咧非常之濃郁，營養又鬆飯，大人細路咧都非常中意食嘅。下邊咧就係詳細做法啦，記得點讚收藏好啦。我今日買咗一嚿比較肥啲嘅吊龍，如果你哋喺屋企整嘅話咧，可以買肥牛或者牛脷脊都係得嘅。呢啲部位嘅牛肉咧，佢比較嫩啲，老人家同埋小朋友咧都咬得喐嘅。另外，我哋再準備一啲老蓉菇、炸過嘅腐竹同埋芫茜，再剝少少蒜頭同埋紅蔥頭備用。我哋切牛肉嘅時候咧，都係有小技巧嘅，要將個刀逆住呢個牛肉嘅紋路嚟切，盡量幫佢切薄少少。我哋將牛肉嗰啲紋路同埋筋膜切斷咗咧，食起身就冇咁炸牙噶啦。切好之後咧，放入碗入邊，稍微醃醃佢啦，加翻一殼生抽，再整翻啲沙茶醬。牛肉同埋沙茶醬嘅搭配咧，真係冇得頂嘅。如果你屋企冇呢個沙茶醬嘅話咧，可以試下我而家用緊呢個，佢啲味道咧都搭配得幾好嘅。試過好多間咧，始終都係覺得呢個味道正宗啲。一打開蓋咧，已經聞到好香嗰啲沙茶醬嘅香味啦。平時我用佢嚟炒雞啊、炆鴨或者直接用嚟撈麵咧，都係超正嘅。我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大家有需要嘅可以去睇睇。跟住再擰翻少少胡椒粉，再加翻半碗仔生粉水，用手咧輕輕幫佢揸勻，等牛肉咧掛翻一層粉漿，咁樣食起身嘅口感咧先至又嫩又滑嘅。最後再淋翻啲花生油上面，鎖住牛肉嗰啲水分同埋營養。然後咧，我哋將佢擺埋一邊，醃翻佢半個鐘先。我哋趁住醃牛肉嘅時間咧，切少少芫茜嚟備用。再另外準備一個碗仔，加翻一殼沙茶醬入去，再加翻半碗仔清水將佢攪勻。我每日都會分享一啲簡單又好食嘅家常菜，中意嘅話咧可以點個小紅心關注收藏起身，下次想食唔識整嘅時候咧都可以睇得翻嘅。再起翻隻砂煲，等油熱咗之後咧，放翻啲蔥蒜粒入去爆香佢。我哋再將啲老蓉菇落埋鑊，炒啲香味出嚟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要將個火候調到最細，將洗乾淨嘅腐竹鋪喺上面，再放翻啱先醃好嘅牛肉，然後再將啱先調好嘅沙茶醬汁咧倒晒入去，控翻個蓋，用中細火咧煮佢6分鐘左右。時間到啦，我哋喺上邊灑翻少少芫茜碎，再焗佢幾十秒咧，咁就食得啦。咁樣整出嚟嘅沙茶牛肉煲咧，啲牛肉鮮香嫩滑，啲腐竹咧又吸晒啲湯汁，啖啖咧都係非常之濃郁嗰啲沙茶牛肉味，真係好送飯。小朋友唔中意食飯嘅時候咧，記得安排起身啦，白飯都食多2碗啊！學識嘅朋友仔咧，記得收藏起身試一試啦。最後咧，唔好唔記得點翻讚，加翻關注啦。